咩話？高登堡餐廳竟然有燒味賣咁神奇？以我嘅認知咧，高登堡餐廳咧係鋸扒嚟噶嘛。大家好啊，今日嚟到旺角咧高登堡餐廳啊食晚餐啊，咁一齊跟我入嚟睇下高登堡餐廳搞邊科啊！入到嚟咧個裝修都好光猛啊，坐得都幾舒服嘅。睇下個餐牌先，睇下今晚食咩啊嘛。咁呢個餐牌我足足睇咗成分鐘啊，已經開始有啲頭暈啊，直頭唔知點樣揀啊，錯綜複雜咁樣去形容啦。一人套餐咧又要加18蚊轉白飯例湯都算啦，咁15號至39號呢一堆套餐咧仲搞笑，有啲加5蚊啦，有啲加2蚊喎，個價錢完全都唔統一啊！好彩個樓面哥哥咧好有耐性啊，一邊解釋一邊推介啦。佢推介咗最高性價比嘅鐵板餐啦，仲減40蚊喎。咁至於我今日啦，唔係好想鋸扒，所以揀咗其他嘅選擇啦。咁我最後咧就揀咗個2人套餐啦，272蚊嘅，有燒鵝嘅上裝加埋西蘭花野菌炒鮮魷啊。咁我都唔知佢個點樣計出嚟啊條數。好啦，咁我呢一集咧就唔係好講個價錢啦，仲有性價比啦，因為我都唔識佢點樣計啊條數，有啲加5蚊，有啲加8蚊咁樣。好啦，咁套餐入邊咧2個湯咧就上咗嚟啦，一個羅宋湯，一個老火湯啦。2個湯咧都中規中矩嘅，老火湯就冇落太多味精啦，都幾潤喉嘅，幾好飲嘅，暖胃一流啊。咁個羅宋湯就好典型嘅羅宋湯咯，冇咩特別嘅。飲品方面就一杯凍檸茶，一杯凍鴛鴦啦，感覺都可以嘅，都係普通茶餐廳嘅貨色咁樣。好啦，咁呢2個餸菜咧就大概等咗10分鐘左右啦，就上台啦。咁一齊上台嘅，淨係咁樣睇個賣相都可以嘅，尚算幾靚仔嘅。食燒鵝咧一定要配酸甜醬，咁樣先唔會咁油膩噶嘛。咁呢隻燒鵝嘅上裝試下佢先。咁佢燒到金黃色脆卜卜咁嘅感覺啊！咁一啖咬落去咧，都個塊皮係少少脆嘅，都係微微地脆嘅，即係唔會話腍嘅，都超級滿足噶啦。肉質係唔會話柴啊，唔會話韌啊，咬落去都好多汁啊，好彈牙。咁配埋個酸甜醬一齊食咧，再配埋白飯咁樣啊，幾餸飯嘅喎，幾好食啊！個燒鵝 OK 嘅，再配埋佢個燒鵝汁啊！佢嘅燒鵝汁咧香料味好突出啊，層次感好豐富啦，完全唔似一般燒味咁單調咯。整體嚟講呢隻燒鵝係唔錯嘅。咁我開頭啊仲覺得喂，高登堡餐廳鋸扒喎，你加個燒鵝落去或者加個叉燒落去好唔好食㗎？咁但係結果又唔會話好差喎 ，OK 喎。咁我就覺得啦，傳統扒房鋸扒嘅餐廳咧，做出咁嘅燒鵝嘅質素咧，個味道啊已經好驚喜㗎啦。好，咁再嚟試下第2碟呢個野菌炒鮮魷啊。咁睇落去咧，第2碟呢個野菌炒鮮魷個賣相咧都幾精緻嘅，都有心去特登砌好佢啊，將啲西蘭花咧圍住邊咁樣，就鮮魷就放中間。只不過咁啊，呢一碟就出晒事啊，完全唔好食，好大鑊啊！雖然佢個鮮魷份量咧唔少啊，都幾多嘅鮮魷都，西蘭花都幾多嘅，仲有野菌啊、蒜蓉啊、薑蓉咁樣一齊炒嘅。問題就係咧，呢個西蘭花仲有個鮮魷咧，似乎係分開炒或者分開煮咁樣嘅喎。個西蘭花咧好清淡啊，好似白烚嘅感覺啊，完全一滴鹽都冇啊！咁而個魷魚啊，仲有野菌咧，就傾向好鹹嘅，係好鹹啊，好鹹啊，鹹到懷疑人生啊！咁整體嚟講啊，呢個小菜咧係唔好食嘅。咁小菜方面未必係高登堡餐廳嘅強項啦。咁呢一款小菜真係令人失望啊！咁我最後食晒西蘭花啊，仲有冇啦？鮮魷都係咁已食咗2嚿啊，食唔到啊，太鹹啦！好啦，咁呢一餐晚餐呢，咁嚟翻個總括啦。咁呢一餐272蚊，我係傾向覺得貴嘅。咁但係燒味方面呢，水準係合格嘅。咁至於高登堡餐廳都係食鋸扒噶嘛，咁所以下次呢都係嚟翻高登堡餐廳呢，鋸扒穩陣啲啊。
好啦，咁呢一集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真實嘅食評或者我呢條影片嘅話，可以讚好、分享，仲有訂閱。我哋下一集見，拜拜。